我哋咧想介紹咧，我哋公司咧就幫人寫啲網頁啦，可以網購啦，同埋咧點去做啲 video 啊，擺上 YouTube 啊，或者係做廣告啊，擺喺 Google 嗰度啊。咁啊，呢個網站咧就我哋自己公司開發嘅。咁就你見到一入去咧就有幾幅畫面喺度跳動跳動啦，俾個客戶一睇到咧就知道你間公司係就可以知道咧你間公司係賣緊啲乜嘢啦嚇。咁入到去咧就撳有 icon 咧就直接買嘢噶啦。最底嗱，你試完呢個程式之後咧，你覺得咧好用嘅，你又想寫翻呢個程式咧，可以揾我哋喺 WhatsApp 下邊撳呢個 WhatsApp button 就得噶啦嚇，下邊啊。咁OK，介紹啦，呢個程式咧有咩功能啦嚇。咁亦都係啦，有好多商品咧，你將佢咧擺成唔同嘅商品啦，我話大閘蟹啦、羅裝批發啦、酒類啦，同埋嗰啲配料啦種類啦，都擺上去啦。咁付款方法咧有好多種嘅，咁可以俾你揀嘅嚇。咁有你呢度基本上見到嘅都可以噶啦嚇，付款方法嚇。咁另外咧就跟住咧就可以將你嗰啲 video 片擺喺呢度網站啊，俾啲客戶參考啊。譬如咧，我呢度咧就寫咗咧我哋公司嗰啲短片啊、宣傳短片我哋都可以幫人客戶製作嘅譬如咧呢個啦show 俾你睇啦咁。一撳入去咧就入咗我哋 YouTube 個廣告嘅，咁會係講我哋公司個情況嘅，呢度係一個湖啦，咁我哋就喺度揾出嚟。咁做一個功能咧，就可以幫你做到咧，就係幫你，譬如你間公司咧係好老字號嘅，做咗好多年嘅，咁咧就咧譬如即係你始作人死咗啦，攞啲舊片咧，咁將佢經過 AI 咧就翻身，將個老人家走翻出嚟咧，講翻個公司嘅歷史。